大家好，歡迎收聽呢個吹水唔抹嘴。咁呢，今集除咗有小弟羅倫士之外呢，仲邀請咗一個嘉賓阿大衛嘅。大家好啊！咁啊，第一個今日要講嘅題目呢，就係呢個機力同埋貨框嘅問題。食唔到啦，咁醜嘅。真係。喂，講翻嗰個選舉個問題啦。選舉，我已經心淡啦。係咯，係啊。因為真係咁講，好亂啊！你而家民主派。民主派係你係嗰個意向，你係支持民主派噶嘛？咪係咯。咁啊，民主派今年嗰個應該話上年嘅事嚟啦。上年嗰陣先係歐錦新，後係吳國昌啊，先後離隊啦。跟住阿蘇家豪啊，搞掂喎，但係大佬佢話佢又好似獨攬大旗，好似好勁咁。大佬其實佢有幾多料，大家都心知啦。佢搞幾多亂事，大家都心知啦。始終啲偉人兄太新啦，即係就算係傳統嘅民主派，澳門啊啲民眾，即使係傳統民主派，好少人係會即係識得佢咯。你始終即係如果係老啲，即係比較上年紀，你又唔係成日用社交媒體，你唔知噶嘛，係咪？所以今年應該冇乜機會。佢仲要係唔係？首先吳國昌歐錦新，佢哋又用翻上一屆嗰個失策嗰個戰略，就係話分開嚟幾個組別咁樣去選，跟住佢哋已經吳國昌歐錦新已經分開兩個組，跟住即係學社嗰邊咩學社前進喎，咁啊又可能有機會又分開兩組啦。咁當佢而家三組選，大佬互相爭票源，我支持民主派咁講啦，我投俾邊個？吳國昌啊？歐錦新啊？定係投俾蘇家豪啊？啊，唔知喎。唔知喎。係咯，就係你一個傳統即係民主派嗰啲大佬啊，你咁散，應該投俾邊個好咧？我應該投俾歐生好啊，定吳生好咧？定係而家新嗰個？係蘇生啦。係啊，我應該投俾邊個好咧？就係你太亂啦，你集唔到，跟住咧你夾埋啲票，係啊，即使即係有陣時候你對某啲傳統嘅即係啲傳統社團咧，你係多嘅夾埋一齊，但係你分開晒之後，其實你可能一直都不保。係咯，就係呢個問題，一直都不保。咁議會入面嘅聲音就會係剩翻呢個。嗰位唔好講啦，高生。高生啊，高天賜就點講咧？佢依家其實醜聞纏身緊啦。佢係醜聞纏身，佢都好難攞到票嘅。咁就雖然佢係即係吸引啲係公務員嘅。不過最後佢真係可能最後民主派係一直不保，係即係成個議會全部都係親政府喎。係啊！依家你望下，你最低限度都有議席，你係官位㗎嘛？係啦。你其他你真係傳統社團喎，剩低或者賭場喎，係咪？佢嗰個制度本身都已經有問題啦。咁根本就係制度問題。你直選攞晒所有席數都好，你都揸唔到個否決權。係。哇！咁係好有問題啊！呢個你直選攞晒都唔得。重點係你澳門人對政治太冷感啦。呢個冇辦法嘅。呢個真係即係呢個係即係俾即係歷史遺留嘅問題，我哋改唔到啦，係咪？但係點樣可以吸引到即係年輕一代關心時事、關心政治？呢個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好嚴肅嘅問題。你註冊選民30萬，跟住結果投票加埋票數，哇！得個10萬到嘅喎，得10萬去投票喎！哇！你真係你啲10萬度入面咧，大批好多批咧，都係即係我哋所講即係新移民啊，攞單程證入嚟嘅。我哋又唔可以叫佢新移民嘅，因為澳門都取消咗投資移民好耐，佢係一係超齡子女啦，一係結婚嗰啲啦。結婚係咯。係啊，差唔多。你好啊，你落咗嚟，即係我知道嘅係有好多都係即係
社團叫佢去，佢就去。例如嗰啲咩同鄉會啊，我哋唔好開名啦，嗰啲叉叉叉啊、係啊叉叉叉、叉乜叉啊嗰啲。係咯，嗰類啦，你望下依家叉叉叉都開始派佢哋啲福袋啦，成盒月餅。係咁係啦，咁要拉攏票數係咁噶啦。咁佢又係點講咧？佢又唔算犯法嘅，咁係嗰啲走法律罅啦嘅問行為咯。我聽人哋講啊，派錢嗰陣時佢哋係會攞係即係咪叫做慰勞金咧？即係嗰啲啊慰勞金啊嗰啲差唔多。都係好正當嘅意圖啦。好似正當嘅，跟住係啦，咁即係咁講，嗰啲即係傳統社團對民主派嚟講真係。即係比較大威脅咯！你始終傳統社團你佔咗優勢，你喺澳門度即係喺歷史上面即係遺留問題啦，就唔好講啦1、2、3事件，就即係嗰啲太舊唔需要講。係啊，唔好講啦，大家都知道，心知肚明。咁講真啦，你又冇錢，真係做唔到啲乜㗎喎。但係你望下啲社團又有勢又有財。係嘅，點講咧？即係揸人成條街啦，係咪？最低限度都隔咗成條新馬路啦。而且咧，跟住講翻嗰個選情嗰個問題啦。你睇到譬如話陳明金嘅福建社團咁樣咯，佢一個組別佢自己唔選啦，咁但係其他嗰啲後生嘅咁已經分開住2個組別去選，但係佢點解咁樣選會有利咧？民主派咁樣選係冇利，但係點解佢哋咁樣選有利咧？簡單嚟講就係佢哋個票數咧足夠，如果佢咁樣分開2組選咧，四席都有。係啊，你始終你已經有好多人會投票嘅，係一定會呢個歷史問題唔好再講啦。咁呢個民主派即係通常都係新一代先至會揀民主派嘅。係咯。咁但係可惜喺澳門度，我就淨係見到啲新一代好似即係比較中意打機嘅咩，唔係好關心政治咯，係啦嗰啲咯。嗰啲打17、18個鐘。喂，個話是話，咁你有冇玩？啊，講真我就冇玩嘅。係啊，我連課金都冇課咯。係呢啲。係我冇到上課金都難。係真係大陸係排擠我哋。唔係你外國 game 都係㗎，你。咩即係你？係咯，咩 Google Pay 又唔俾澳門付款，我哋真係 iTunes 又唔俾喎，哇乜嘢都唔俾，咁即係如果你真係想打機嘅話，真係冇得打啦。跟住又要翻下場咁開個唔知咩國家帳嚟充電，哇！你真係麻煩到咧，真係。又Japan啊，又 Hong Kong 啦。係啊，正常都會用香港先嘅。係啦。始終香港啲店澳門都買到，係咪？大多數都係買香港嘅店或者日本啲店。佢跟住講翻佢係。即係如果咁樣，佢首先佢福建社團都嗌咗4個席啦，跟住你有啲咩其他嗰啲社團每人一席咁分，話你民主派真係冇喎，一席都冇。跟住成個議會嘅聲音就係得翻我哋所講嘅建制啊、親政府陣嘅。傳統社團喺澳門度係得，澳門度係冇黨㗎，澳門淨係有社團。呢個係即係歷史問題。呢個唔算歷史問題嘅，呢個係大家向北嘅問題啦。嗱，注意言行啊！係唔緊要，因為呢個係向北嘅問題。咁跟住佢就即係講翻就係話點解要分開2組選啊？跟住吳國昌講新就話咩？因為要俾多啲後生嗰啲入，喂你俾多啲後生入，咁你睇下人哋咩關卓恆邊個陳明金嗰啲，咁佢哋都唔選，咁你不如唔好選，咁咪等後生直接上咯。如果你梗係咁諗嘅話，咁講真，如果你個戰略係真係有啲問題咯。係啊，你始終你澳門度又冷感，跟住
有啲人就即係又唔敢投咯，經歷完嗰啲即係以前嗰啲嘢之後，即係驚咗啦，唔敢投啦。咁有啲就搞咗，但係可惜冇時間啦。你始終都係啲翻開政府工啊、賭場嗰啲，有啲係敏感職業啦，唔好提啦。跟住有啲就即係都係啲敏感職業啦，話要講到嗰樣嘢咧，就係即係呢個係未經證實嘅消息啦。咁都係聽下算啦，聽故仔咁啦。就話某個賭場啦，佢哋嗰個負責嗰啲咧就話啊，你哋可以咧就係簽呢個提名嗰個提名書啊、提名表格嗰啲，話你可以簽㗎，跟住就啊，但係簽嘅時候咧，你簽同唔簽都好，你都要寫翻低你有簽定冇簽啊，定係點。嗱，雖然佢冇言行上就話冇強迫到你去簽啦，但係實際上，喂，佢記名喎，大佬，喂，你唔簽。你唔簽咧，你份工就唔係你搞掂啦。你簽咗咧，你搞掂。你可能即係你本身就真係唔想投俾佢嘅，你都被逼即係。不過呢個提名問題啦。係啊，所以咧就係冇希望嘅。都今屆真係冇希望啦，唯有等下一屆啦，希望啦。下一屆。因為都係個重點係個制度唔變，個制度已經出咗問題。係個制度唔變係好難再落去咯。其實始終係啊，佢以為因為個議會嘅作用咩？監察政府。如果全部都係親政府嘅話，咁監咩察政府啫？係啊，所以呢個係最大問題。最大就係、我記得佢12年有個咩政改啊，但係咧。就唔知點解變做+2+2+100。係啦，嗰個制度係。即係制度喺+2+2+100，加嚟做乜鬼咧？又冇用。你喺特首選嗰度，你加多100個人，你都係得一條友選，跟住又係成堆人投俾佢，就是這樣子。佢嘅制度根本就係、喂，就算我俾埋普選你，嗱，你提名出嚟可能有3個候選人，跟住我哋如果真係有831咁樣啦，咁啊框架去做，唔係話831唔好嘅，不過根本制度上面你有少少問題嘅，就話你入閘，譬如5個人入閘，跟住佢篩咗3個人出嚟啦，3個人，喂，譬如話講句澳門咁，冇講香港咁啦，哇啊篩咗3個人出嚟，阿梁振英、林鄭月娥，跟住有咩？譬如話張建宗咁樣，喂，3個都係建制喎，咁你有揀咩？嗱，如果咧即係未篩之前啦，你咁叫有揀咩？你有個例如你好似有個邊個啊？黃維基咁樣，即係講到明咩唔做中央台啊，講埋晒啲咁敏感言論啦，咁一定被人篩走啦，咁我哋又冇得揀啦，係咪？所以咧，只能嘆息。佢根本上嗰個問題未能解決，亦都話唔區啊，最中意推動政改㗎啦，又話我哋要普選啊，立法會又要普選，行政長官又要普選，即係個重點係你得2個人，跟住係啦，跟住你係2個人，兩個人，但係你根本上就算你提咗個議案出嚟，你都一定俾人否決。你議會33個，我記得啊，你7個唔好講啦，嗰7位仁兄，嗰個姓馮的，喂，佢都有做過好事嘅，有做過好事啊，投咗。我唔知佢點啦。佢係 A 區新城填海區 A 區啊，咩澳人澳地區投咗贊成啊嘛。佢都做咗少量嘅好事，都係好事。係做咗啲好事 OK 啦，算啦是但啦，唔好理。咁你最得閒度有7個人壓住咗啦，咁你剩低嗰啲你全部都係唔好提嘅嗰啲啦，跟住又有啲間選開嘅就唔好講啦，通常都係社團，即係傳統左派嘅，咁我深信一定否決下㗎啦。即係你可以講，
就算你提咗，你唔使按贊成掣啊，你翹埋雙手，就算你望下，就算你按埋，亦都係否決，冇用，太少人啦，喺議會度勢力太細，基本上可以講係起唔到監察政府嘅作用。係啊，起唔到，可以講係好另類，喺澳門個議會度可以講係十分之另類嘅一堆。都可以講得上係世界嘅世界級，係獨特，相當獨特。澳門就是與別不同。講埋咧呢個咩一國兩制問題，而家香港好熱啦，好熱啦！係咯係咯，就澳門一國兩制咁啊！習近平嚟香港嗰陣就話提到一國兩制，咁啊一國一定係前提啦，咁先有兩制啦。咁佢有冇講到港人治港啊？哎呀，全程好似冇提過港人治港嘅喎。呢啲嘢嗌個 Winnie the Pooh。喂，咁就係佢就講啦，呢啲嘢真係講咗都惹火啫。係，跟住都要探討下佢根本問題嘅。根本問題。佢係香港話港獨，但係佢冇諗過港獨嘅出路係你港獨，你要諗你而家嘅食水啊、能源，你電廠，喂你話你大亞灣，你而家仲話要擴大用大亞灣嗰個發電，即係發出嚟嗰啲電咧，要用大亞灣嗰啲喎，跟住你擴大咗之後，咁你點啫？咁你點？你講真啦，你好啊，你讀完之後，你都冇諗過好啊，食水依家好興噶嘛，海水化淡，但係你又要使幾多錢咧？你糧食咧，你海個空運，你又要嘥乜啊？嘥海水化淡你都要燒，咁你燒你都要燃料，你燃料邊度嚟？又係中國。咁你話哦，咁我哋獨立都可以繼續同咩中國傾生意咁樣啫。你獨立咗，人哋使鬼理你咩？費事睬你，費事睬你咁喎。你50年不變嘅，其實咁講啦，喺中央角度嚟講嘅話，其實保留一個有資本主義特色嘅城市，其實好過你將佢。如果你將佢變翻做社會主義嘅話咧，咁你將你好煩噶嘛，好多嘢要改噶嘛。仲要你將嗰個城市嘅競爭力其實係大幅降低咗，就係少咗嗰個獨特。所以我相信佢都唔會話，即係你唔搞事，佢都唔想將你變翻個社會主義嘅。費事睬你啊！我懶得睬你，我真係即係佢哋應該諗係嗱，你只要咧守翻本分，安安靜靜，你唔好搞事，我就放心你慢慢繼續啦。50年繼續啦，我都懶得你。阿習生都有講，喂，你支持一國兩制嘅話，你咩政見都用得下，都可以一齊傾下啦。但係其實佢好啦，我哋講到出路啦。咁其實我哋講到嘅根本係乜嘢啊？就係因為佔中失敗啦，跟住咧否決啦，咁先至衍生到講到呢個問題嘛。咁個根本係乜嘢啊？就係港人治港，即係一國係實現到，但係兩制係即係可以講係。即係暫時嚟講係即係唔係實現得好完，即係好多即係可以講係即係唔係咁好咯。喂，佢哋仲有啲人話咩？港人治港係佢話哇西環發功喎，話西環一發功啊乜嘢都搞得掂喎。其實就西環可以發功嘅，係可以發功。但係咪得閒個個政策都要化工咁咧？佢都費事，佢都費，即係佢都唔得閒理你，佢邊得閒個個政策同你玩化工啫？佢係真係要化工啊！你23條喺晨早過咗啦。首先咧，立法會點咧揾啲保安封住道門，跟住成堆人，成堆建制人。係咯，跟住阿梁君彥即刻話：喂，表決啦！咁啊，係啊，咁搞。爭幾個人啊？唔緊要，叫多幾個入。等埋發叔。唔係啊，直接叫門口嗰啲幾個入住嚟壓住個位，投票 OK 過半數搞掂。係啦，今日搞掂咗啦。佢係要強行過，一定過到嘅。佢只係真係放咗一啲位俾香港自己攝咯。係根本上嘅問題。
嗯。唉，咁即係再講到啦，就話佢哋而家選咗，即係而家係林鄭月娥做行政長官啦。嗰位大佬 KV 咧，係啦，就係、事實上係冇得出啦。咁我覺得佢都幾有心計嘅人嚟嘅。唔係條友係可以講係即係唔跟佢前老闆啦。係啦，就唔跟梁振英嘅處事風格啦。係啊，有啲嘢。佢想營造一種就係創新嘅感覺。係啊。但係新唔新，大家心中有數啦。唔係嘅，過咗個蜜月期先啦。係咯。同埋通常咧睇一個人成唔成功咧，1年時間就睇得出。你望下台灣個蔡英文1年之後個民望插水啦。插水式。真係插水。咁大佬，你台灣嗰度略大個咁講啦，就話佢唔支持九二共識，佢又寫咩台灣咩澳視咁喎，你勒慶北京喎，你勒慶北京咁，佢又唔放水俾你，又唔即係唔幫你搞個經濟，唔俾啲人過去，跟住又點。跟住你對自己啲，喂，你啲人、你啲市民、你啲國民就覺得哇，大佬冇經濟喎，冇錢收喎，失業喎，咁點啫？咁仲點會撐你？唔撐你咁佢反你㗎啦，你民望梗係會跌㗎啦。跟住咧，你仲要對自己嗰啲邦交國，你望下你馬英九嗰陣時係啊，佢係實行咗即係掟錢啦，唔使講得衰啲就掟咗錢嘅。咁你依家 stop 咗，嗰啲又係即係窮，即係比較貧窮嘅地區。咁講真啦，你大陸嗰邊又有錢收落，跟住咁講真，你存在嘅價值喺邊咧？我同你邦交嘅價值喺邊咧？係咯。咁我不如過去又有錢收，你又唔俾錢俾我。佢仲要係講翻又係一國兩制。佢一開始鄧小平講嗰陣係設計原先係完全係 design for 台灣㗎嘛。Yes。咁跟住台灣又唔 buy，咁你又變咗係香港澳門啦，香港澳門又搞落，跟住點仲有？除咗話本身就係中央唔想搞個制度轉翻社會主義嘅話，咁 keep 住呢兩個城市都仲係呢一個資本主義嘅話咧，就有一定競爭力。另外咧，另一個方向就係佢要做樣俾台灣睇㗎嘛。哇！你一搞到你搞到點嘅話，咁佢點收台灣啫？喂，唔通你真係仲打仗？咩年代仲打仗咩？你真係依家唔興嘅。而家唔興打仗㗎啦，仲有啲人好興話咩？喂！第3次世界大戰就係爆發，哇！你個腦虧咗咩？真係。係啊，除咗大家都做搞啦，除咗某個國家之外啦，係咯，因為大家某兩個，嗰兩個瘋癲嘅。係，大家都在搞經濟，邊有人仲中意打仗啫？因為搞經濟都互相合作，都仲同你打仗，佢真係都撒網嘅，係不切實際嘅諗法。不過算啦，人係需要 FF 嘅，咁啊精神食糧嚟嘅，係咯。佢講到就係話即係講緊羅冠聰啊嗰啲，喂係要講起阿梁天琦，唔知而家潛咗喺邊喎？潛晒水喎，完全。係時候上岸啦。係咯，係時候上岸啦。喂，佢唔上得岸㗎啦，佢俾人一咁樣一打咗落去，佢仲邊有得上岸啫？喂，講港獨喎，你仲要搞話你港獨都算啦，你仲要搞旺角暴亂喎，你真係搞到神憎鬼厭喎，你仲可以喺香港生存？之前就係 Now TV 即係 ViuTV 嗰邊啦，訪問過佢啦就係，跟住仲有另一個咩週刊我唔記咗，都係訪問過佢，佢就話佢係因為驚俾人還押即時還押嘅風險啦，跟住就唔敢出嚟企喺最前線，跟住話咩叫人做自己唔做，咪即係同佢以前做嘅嘢唔同咯，咪即係唔係企喺最前線咯，所以我咪唔講咯。前線即係戴頭盔咯。係咯，佢真係戴頭盔。佢又話咩？翻到現實社會嗰度，其實自己係怕死人，自己係有底線嘅。佢啱啊！喂，一開始係衝嗰陣話咩？自己冇底線抗爭喎，你而家又同人講有底線，喂，你講嘢咁飄忽嘅，你真係。係啊，好矛盾。
你根本就係自相矛盾，跟住又要喺度，哇！佢最近仲去咗同嗰個咩博士啊，喺度座談會講香港嗰個咩人權問題又點樣？哇！佢嗰頭又話驚又話怕死，咁又要去講咁多嘢，哇！你想點啫？係啊，雖然台灣同香港即係澳門啊嗰啲即係冇引渡條例嘅咁，但係即係講真啦，你都激起北京嗰度啦。佢都未算勁啦，嗰個游蕙禎啊，同埋嗰個叫做個男嗰個叫咩啊？一時間唔記得佢咩名，死啦！真係唔記得佢叫咩名。總之佢同即係啊梁仲恒係梁仲恒，係啊梁仲恒同游蕙禎，哇！Gina，哇！你一講呢句咧，就真係即係激起即係全國民係全國民憤。哇！你唔使第一樣嘢，你都翻唔到大陸。如果你翻到，你都俾人追住嚟鬧㗎啦。佢 YouTube 有片，佢落區嗰陣，跟住俾人掟雞蛋，又追住嚟乜咁，俾啲師奶喺度鬧佢。哇！正常啊，大佬，你得罪全個中國啲人，你仲可以喺中國人地方生存。你話你自己唔係中國人，你係香港人，你嗰個即係你係喺香港政府資料庫入面清楚寫住你係中國籍。係啊，你去到外國，啲人唔會話你係 Hong Kong 嘅，啲人會話你係。你話你 Hong Kong 假㗎嘛？佢話你 Chinese 㗎嘛？係啊，啲人會話你係香港人、澳門人，啲人全部都話 Chinese。喂，講真，澳門人英文應該點講？喂，呢個真係好刁鑽嘅問題。Macanese 就係解好心葡人啫，咁但係就冇澳門人英文係解咩？佢應該點講？喂，跟住就係出去到去演講，大佬第一個字就講澳門人乜，你澳門人講英文 Macau's people， 哇！即係迎進全個。你依家有啲人都係即係話自己澳門，即係出到去講澳門人都係攞土生葡人 Macanese 啊 Macanese 係啦，跟住係啊。再唔係我講 Hong Kong 假咯，乜但係 Hong Kong 因為 Hong Kong 假咯，應該 Hong Kong 假咯。咩啊 Hong Kongese 啊嘛 Hong Kongese 係咩啊？係啊。佢英文上面嗰啲問題嘢，一係 Hong Kong 假，一係 Hong Kongese 㗎啦，都係咁啦。都唔係好識英文，澳門人嚟㗎嘛，點會識英文啫？唉，係咁㗎啦。澳門咧呢個年代最緊要學咩？唔係學英文。葡文啊，梗係。係啦，學我哋偉大嘅邊個啦？唔知邊個啦，就講嘛，捉緊機遇係啦。係啊！一帶一路嗰陣時，即係發展前啦。講起佢一帶一路先至離奇，佢呢幾年對外投資減少咗，跟住佢話要大幅對外投資喎，搞一帶一路。我唔知佢講緊啲乜嘢。其實咧就係、你應該知道大陸係好多鬼城嘅喎。你知道佢係我哋做乜咩？唔知喎，咁晒。消耗能源，佢唔想將自己個即係 GDP 降低，跟住唯有嗰啲降低。佢就係我哋睇大陸一啲片，嗰個之前嗰條禁片咧就講到啦，就話哇你山西起咗成堆樓喎，跟住結果冇人住，真係冇人住，起出嚟哇你買咗咁多材料，跟住之後原來就係製造一個假象，就係 GDP 高。同樣一帶一路，可能佢真係有投資啦，係將原本喺度嘅資源，只不過係分散去唔同地方啫嘛。因為你資源實在過多，你即係即係內地嗰邊，你又唔肯即係減低個 GDP， 咁你唯有點啊？你咪對外賣你嗰啲資源咯。佢冇辦法嘅，佢如果要追上美國啊，佢要追上美國。超英趕美。係啊，超英趕美。係啊，呢個毛澤東年代嗰啲就唔好講啦。唔好講啦，
呢啲。係咯，就係佢要趕上美國喎，美國第一喎，你而家仲喺第二、第三嘅水平，你要上去，你一定要 keep 住一定嘅 GDP 增長，經濟要持續增長，咁你就一定要不斷去買嘢，咁樣即係我哋簡單嚟講買嘢啦。經濟角度上面嚟講就係話，我要進口又要輸，即係要外銷，係啊，出入，咁我哋先至可以賺到中間嗰個係差額，貿易差額，順差逆差嗰啲好複雜，講你都明㗎啦，唉，就佢仲要佢係以前就係做咗個決定，鄧小平嗰陣就係改革開放。改革開放佢將計劃經濟轉做市場經濟，但係其實計劃經濟都有佢本身嘅好處嘅，就係所有嘢喺我哋政府嘅控制之內。我哋自己嘅經濟體系就係自己內部嘅。咁即係話我哋中國有13億人口，其實真係有啲人咪講過，喂，我整隻 game 出嚟，你每人俾1蚊雞買我隻 game，我都發咗啦。係咯，發晒達。係啊，發晒達，但係我又要批評下佢嘅諗法嘅，就係話你13億人。唔係個個有電話，唔係個個都有網，唔係個個都會玩呢隻 game 㗎嘛。而家係乜嘢啊？讓部分人先富起咧，我哋係行緊一個即係富有中國特色嘅社會主義。即係簡單嚟講就係走資本主義度咯。嗱，唔可以咁講嘅。嗱，我哋咧係只係將佢改做市場。即係市場。係都係，其實都係社會主義嘅入面嚟嘅，因為社會主義佢根本其實讓部分人先富。你睇翻蘇聯啦，佢一樣可以有即係叫都可以叫民主嘅，都可以有民主自由嘅，都一樣有嘅。啲至於搞出嚟係點咧，就唔好講啦。係啦，嚟去，總統同總理係邊位，大家都係啦，就係明白晒。一個上完堂 OK 做，跟住調翻轉總理，相當厲害。就做總統，跟住做幾年 OK 夠鐘換人，好啦，跟住太煩啦，延長佢，不停延長，跟住夠鐘啦。又轉人，係啦。佢成個，不過呢個係俄羅斯年代，而家呢個年代俄羅斯啦，咁之前蘇聯啦，其實普京佢作為一個強人嚟講嘅話，佢都算，即係點解咧？你訪問俄羅斯人嗰日佢話：喂，你知唔知普京啊？佢話都算支持嘅，點解？佢話做得好，做得好嘅原因係點解咧？佢上台嘅時候，外國領袖即係外國係會怕佢嘅，點解咧？佢強人嘅風格問題。係，不過咧，佢呢種風格即係當然啦，會有好多即係屬於民主派，即係可以講啦，民主派嘅人士就即係反對啦。喂，但係屆都唔夠佢抽，啲屆都唔夠佢抽。係啊，跟住有啲人就好快咁啦，即係我哋應該睇，即係有啲人即係如果係睇 TVB 嗰啲大台嗰啲，睇過咩世界零距離3，有個係去有2套係去俄羅斯㗎啦，跟住有個都係話咩呼吸唔到自由嘅空氣啊，呢啲就係佢產生嘅問題咯。你踩過界，即係踩過界喎，好似踩過界喎。咁啊，都係算係講到咁上下啦，咁啊留翻一啲話題喺下個星期有咩話題講，咁啊講到咁上下啦，咁啊完啦。嗰啲咧要等今晚再慢慢諗啦。係咯，喂，講翻嗰個貨款先好唔好？好啊。即係咁講，佢話係而家係幼稚園階段全部實施晒啊嘛，跟住小學1至3年班又實施咗，跟住就係17-18年，即係嚟緊9月份咧，就係小學全部實施，跟住仲有中學、初中1年同埋高中1年會實施啊嘛。係啊。即係咁講，佢課框而家話會，首先最大問題話氹到195日嘅上課天啊嘛。哇，大佬，以前嗰陣係180，係180，跟住係7月份，唔係6月份已經已經開始放暑假咁就係6月尾已經開始放。6月尾。跟住而家咩搞課框，7月尾都未開始放暑假。依家你紅大嗰啲都大概最低限度都7月尾。係咯。接近8月嘅咯。係咯，跟住係完全係
將成個所謂嘅暑假變晒質，即係夏天不斷延長，佢嘅假期不斷縮短係嘛？係啊，跟住最後食蛋地嘅。佢講咩啊？話咩要課時嗰度咩有幾多個課時啊？當作半學日啊、一學日咁樣。跟住，跟住又要例如你啲男底嗰啲學校，你會開離曬噶嘛？佢都幫你計埋，有啲離曬唔會計你翻學時間添啦。係咯，跟住越拖越長真啊咁樣。係攞持有咁講，佢都係淨係計你校慶啫嘛，校慶當上課啊嘛，校慶個離曬，其他都唔計你噶嘛，唔會計你翻學噶嘛。依家都變緊啦。若果話，跟住佢講到就係話要指明要學一啲嘅科目，咩初中、高中咁要指明學到某啲嘅科目啦。高中咁澳門其實好多學校都有得選科噶嘛。就你理組最常嘅就見到好多學校都係文組理組噶啦，有啲學校就咩文商啊、理工啊、常理咁樣。跟住你係理組就會係又要讀歷史地理，跟住文組又要讀翻咩綜合科學。好九唔搭八。係啊，九唔搭八，已經係完全超出常人嘅理解，係鄰近嘅地區未試過嘅。咁你不如，如果你真係文理兼修嘅話，你不如冇分班，直接班都學晒同一樣嘢。係啦，呢個就係最大問題。佢又要繼續分，跟住之後又要搞文理兼修。係啊。話提高咩素質，跟住而家好多學校冇音樂，冇咩視覺藝術嗰啲，跟住冇啦就要夾硬搞啦。係夾硬搞。我哋啲學生就慘啦，個個咧又要學晒成大堆嘢，跟住咧唔會，跟住有啲科目明理解嘅就變咗成讀書，唉，死板。跟住仲要講下中文啦，喺個為人兄，你望下嗰啲中文為主，即係為主嗰啲學校咧，就要學晒兩種粵語同普通話。你係攞英文啊或者其他語言做主嗰啲咧，你就要學其中一樣嘢。喂，大佬，你普通話講真啦，你出到去真係冇用咯。你去到唐人街，你最常見到係咩啊？廣東話多嘅。係啦，你聽到啲錯係乜嘢啊？即係仲有佢話要嚟即係學多啲可以同大陸嗰啲競爭啊嘛。但係你要咁諗。競爭咁佢哋落嚟我哋嘅市場，咁佢哋都應該要學廣東話，佢哋唔使學廣東話，跟住佢哋要競爭。就好似你移民到去加拿大咁，你都要學英文噶嘛，你唔係講普通話噶嘛，你唔係乜嘢啊嘛。你去美國旅行，咁唔會人哋跟住你一齊講廣東話，而係你去講英文同溝通噶嘛。跟住而家變相係你又唔係我哋係啦，我哋變相我哋係要學普通話去迎合佢哋。係啊。成件事唔合理咯，好唔合理，應該係佢哋迎合翻我哋至真啊嘛。跟住簡體字係簡體字咧，叫規範漢字，唔可以講規範漢字。你望下由古到今，我哋都係一直用。你望下嗰啲大部分啲古文，即係比較咩清朝嗰啲，全部都係用即係繁體字啊。咁你望下，有人都研究過啦。你寫簡體字，即係你平時用開簡體字嘅，你學繁體字係十分之難，你係睇唔明啲繁體字，你好辛苦啊嘛。但係你反而學繁體字，當你睇到啲簡體字嗰陣時，好易就學到嘛。咁唔應該學咗繁體字先咩？打好咗繁體字個基礎先咩？你先至慢慢搞其他嘢咩？係咪？跟住佢係基本學歷嗰個問題啦，機力嗰個問題仲離譜。佢講到話要學。我唔記咗咩年級，總之佢就係學嘅漢字嘅數目。嗱，首先你又要學繁體字，跟住要學佢所謂嘅規範漢字，即係我哋講簡體字啦。要學要我哋常用，大佬1000個字都係問水啦，都用唔到1000個字啊！常用。我哋平時寫咩的了，喂，作篇文嘅我理他嘅喎。係咯，跟住咧，平時作文寫啲乜啊？乜嘢？我今天天氣真好。係啊，係唔係呢啲啊？總之最多係乜嘢啊？的了叻媽爸嗰啲爸你媽。跟住佢講到呢個好難嗰啲字，哇！大佬你依家又唔係
你重點係你唔係高中，你高中唔係你睇，即係你學咁多字，你應該係高中先㗎嘛，咁樣先至整嘛。你又唔係，依家啲小學生啊、初中嗰啲又唔係成日睇書嘅，係咪？仲有啊，有啲人都話你一個正常人，你要睇3000字，你就基本上可以睇到成本武俠小說。你只要識5000字，你就可以睇到成份報紙，係咪？佢仲要係講到咧，即係之前佢咪講話延長195個上課天咧，不過突然間諗起，佢就話之前嗰陣佢話延長上課天咧就可以令到啲人深入了解嗰啲課節啊內容咁。咁實際上嗰啲學校處理情況係好簡單啫。你如果係即係你段尾考試考完試啦，跟住咧你仲要翻多2-3個星期。係咯，跟住佢仲要變相教多咗嘢。係啊，跟住咧有啲老師咧又唔知我嚟做乜嘅，大佬多咗出嚟教乜好啊？教乜嘢你教我咯，係咪？難通整公仔咩？篤手指咩？係咪？佢喺機力上面，譬如我講啊，自然科學啦，自然科佢所講到嘅其實好多上面嘅最基本嘅要求咧，可以咁講。而家澳門好多學校咧，主流嘅學校，就算係好多人讀嘅學校都好啦，好出名嘅學校咧，佢都未能夠達到嗰個所謂嘅基本學歷要學到嘅水平。哇！認識全部118隻嘅元素周期表入面嘅元素，要清楚認清。哇！我諗呢個係冇咩可能嘅。你望下啲阿 Sir 啦，都要窒一窒啦，係咪？係咯。講到啲某啲元素都要窒一窒。係 group 幾嘅 ，OK，先至繼續講啦，係咪？你冇可能會學得識晒嘛？除非你真係唔好同嗰班依家學緊嗰啲人出手，你應該喺啲由小學開始，即係啱啱升到嚟，即係啱啱入到幼稚園就開始，即係嗰一批度入手，你唔應該搞亂依家嗰批噶嘛，係咪？係咯，咁你覺得你知唔知課框同基本學歷嘅實施先？因為係太多嘅位置需要修改啊，咁你覺得你要支持定唔支持咧？我可以講，我係比較上係反對嘅，就有啲反對啦。你始終你冇可能文理兼修噶嘛，你又分科又文理兼修，咁搭八咁嘅款，係咪？跟住咧，你啲時數咧又要嗰班人自己計，又唔係學校嘅，係咪先？係咯，咁啊，真係佢貿然實行就係對於學生嚟講啊，老師啊，學校都係一個挑戰嘅問題，挑戰係真係挑戰，係越級挑戰添。佢有啲嘢好明顯睇得出係真係為咗向下筆咁啊，示好咁啊，做出嚟嗰啲嘢嚟啫，向筆示好啊。例如有啲佢哋好似有個咩公民科啊嘛，佢依家要學咩啊？愛國嘅情懷。咁講真啦，佢依家嗰啲書已經係佢依家嗰啲佢依家佢哋自己有出過書啊嘛，係咪？教青局出個公民嗰個書啊嘛，咁佢已經入面有啦，其實唔需要特別提到呢樣嘢啊嘛，已經有咯。其實你已經係做緊㗎啦，你唔需要咁刻意做，係咪？係真係嘅。咁啊，呢一個 topic 就講到嚟呢度啦。好，咁我哋之後啱